有多種語言字幕 （multilingual subtitles available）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本集嘅刺猬美食團。今次我哋又同大家一齊食自助晚餐，地點就係位於尖東嘅維港匯 Hotel Icon。Hotel Icon 嘅自助餐其實喺香港的確係數一數二嘅，而且曾經受歡迎到要提早幾個月先可以 book 到位。我哋就曾經試過呢度嘅自助午餐，確係幾好食嘅。今次我哋就落重本啲，揾咗個星期六嚟呢度食自助晚餐啦。進餐嘅地點就係呢度嘅自助餐廳 The Market。呢間餐廳嘅環境都算係好大，台個數量都好多，但係今晚都座無虛席。我哋安頓好之後呢，首先行個轉睇下呢度啲嘢食先。呢度嘅食物分咗唔同嘅區域擺放，首先見到甜品區，隨後就係冷盤及水果專櫃，之後就會見到壽司吧，最後就會見到海鮮冷盤區以及熱食區。由頭行到尾差唔多要成分鐘，食物嘅選擇似乎都幾充裕喎。講返大家最關心嘅價錢，我覺得以自助餐嚟講 ，Hotel Icon 嘅自助餐其實都唔算平。例如今日星期六我哋嚟食呢，成人每位嘅價錢，晚餐嚟講就係908蚊一位。呢間餐廳仲要都幾勁喎，唔會做信用卡或者網上平台嘅優惠。唯一個優惠就係理大舊生可以憑舊生會會員證享有85折優惠，所以如果想平啲嘅話，記住帶一個舊生朋友去，就大家都會食得開心啲啦。好啦，係時候睇下有咩食先。首先就去咗海鮮冷盤區睇下，海鮮嘅選擇都唔少。我見到有青口、蜆、龍蝦、長腳蟹以及大蝦，而且呢度嘅海鮮係會不停加添嘅。所以我食到自助餐嘅尾段都仲可以開開心心咁樣食龍蝦，唔使怕冇得拎。旁邊嘅壽司吧嘅刺身選擇都唔少，我見到啲帶子仲好大粒添。越睇越肚餓，我好快就拎咗啲龍蝦返嚟試下。龍蝦嘅外觀非常之對版，而且好大件。龍蝦肉仲好多膏，非常之肥美。我嘅食後感想就係，龍蝦肉唔算非常之彈口，但係肉質都好實在，所以其實都真係幾好食嘅。最後我亦都有試咗其他嘅海鮮，水準都一樣係咁高嘅。刺身呢，我就覺得廚師一啲都唔吝嗇，每一樣我想食嘅嘢佢都俾咗好多，而且帶子都真係好大粒，好厚肉。仲有少少鮮甜味添，我好建議大家試下呢樣。食完海鮮就順便試埋其他冷盤，你可以見到食物嘅選擇都幾多。隨後我哋就試下啲熟食啦。如果嫌之前嘅冷盤龍蝦唔係好夠厚嘅話，呢度仲有櫃台廚師即製嘅炒龍蝦，現場仲聞到好香嘅番茄汁味添。旁邊仲有個 counter， 呢度有魚子醬蟹肉多士，魚子醬個外觀係閃亮亮嘅，非常之吸引。除咗呢啲之外，呢度仲有新鮮煎嘅鵝肝、烤肉，仲有即叫即製嘅蟹粥，其他熱盤亦都包括咗好多海鮮類同埋肉類嘅食物。想異國風情啲嘅，呢度亦都有印度風味嘅食品。喺我哋嚟食嘅呢一刻，呢度仲有一系列嘅星馬泰風味菜式添，所以唔使飛到東南亞都可以試勻晒呢一帶嘅菜式。睇完晒啲嘢食，又係時候試下啦。
茄醬炒龍蝦，我覺得口感好軟綿綿，龍蝦肉吸收咗番茄醬嘅味道，都真係幾香嘅。不過我就略嫌肉質唔算好彈口。煎鵝肝嘅外表非常之香脆，而中間亦都係軟綿綿嘅，一啲都唔韌。鵝肝配合咗蘋果醬之後，個味道仲非常之和諧添。燒牛肉嘅生熟程度剛剛好，好容易咀嚼，一啲都唔韌，而且燒汁嘅味道亦都好香。燒羊架嘅肉質比燒牛肉更加軟熟，肉味都好濃郁。魚子醬蟹肉多士，我就覺得水準略為比較遜色啦。原因係蟹肉嘅沙律醬太多，最後呢都唔係好食得出魚子醬味嘅鹹香。燒帆立貝呢，我就覺得都幾建議大家試下，因為都非常之彈牙嘅。蝦春卷亦都好脆口。想食濃味啲嘅，呢度亦都有避風塘炒大蝦，蒜頭嘅味道完全滲入咗喺蝦入面，我都幾中意食。係時候飲翻啖湯，呢一味椰子雞湯，椰子嘅味道都好香濃，飲完覺得好潤喉。繼續想食啲濕濕地嘅嘢嘅話呢，我亦都好建議大家試下呢個蟹粥，都真係唔錯嘅。食咗咁多主菜，係時候食下啲甜品啦。呢間酒店其實最出名係佢哋嘅甜品。首先呢，就想 show 俾大家睇呢度嘅雪糕，係自由針嘅，而且仲係 Godiva 品牌，想食幾多就幾多，咁好嘅機會梗係唔好錯過啦。睇下啲甜品，廚師仲新鮮出爐咗一盤榴蓮菠蘿包，我哋又排隊拎咗2個試下，外觀都係幾對版喎。除咗榴蓮菠蘿包之外，呢度亦都有一系列嘅榴蓮甜品，每一樣都好有特色。另外，好多觀眾都會關心嘅就係呢度仲有冇嘢飲呢？答案係有嘅，除咗咖啡茶之外，呢度仲有果汁同埋青檸梳打可以任飲。真係忍唔住要試下啲甜品啦！榴蓮菠蘿包入邊有非常之多嘅榴蓮餡，食完之後成個口都會充斥住榴蓮嘅香味，真係連呼吸都變成榴蓮咁樣。另外呢啲都係榴蓮相關嘅甜品，你可以睇到每一樣都落足料，全部都有滿滿嘅榴蓮餡。如果你係榴蓮嘅 fans 嘅話呢，嚟到呢度應該一定唔會失望啦。總括而言，我會覺得呢間酒店嘅自助餐水準都係好高。雖然食物嘅種類我就會覺得唔算好多，但係每一樣食物都會做得好精緻，而且份量都唔少。以食材嘅質素嚟講呢，仲係好好添。雖然計翻個價錢嚟講，呢度嘅自助餐當然就唔會係平啦，但係呢度嘅食物都對得住呢度嘅價錢，我就會覺得性價比不過不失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一集見。本影片並非廣告，全屬個人視頻分享。由於餐飲計劃時有改動，是次分享嘅價格同埋細節可能與最新安排有差異，如細節上有錯漏，敬請見諒。多謝你睇完晒我哋段片，希望你會喜歡。鍾意嘅話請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以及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可以撳埋個鐘仔搶先看。Thanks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soon. Ciao.